大家好，歡迎大家嚟睇三叔奧秘。第一集就同大家講下澳洲嘅選舉。好多人都知嚟緊就會大選啦。咁究竟咩情況我哋有得選，咩情況冇得選呢？好多人都唔知有一個情況冇身份嘅人都可以選嘅喎。我係三叔，係同大家一樣都係用香港書嚟咗澳洲嘅朋友。咁第一集呢，就同講下點樣可以參加大選。其實澳洲嘅大選係點樣呢？其實澳洲咧有三層嘅政府嘅。咁首先就係當地政府啦，即係等於以前香港嘅市政府，亦都係大家成日聽嘅 council。第二層咧就係 state 嘅 government 啦，即係每個州啦，即係譬如你係維省或者新州咁唔同地方。最終嘅一個層次咧就係 federal government 啦，就係聯邦政府。聯邦政府就係嚟緊嘅大選啦。咁其實聯邦政府又係點咧？有咩唔同咧？其實聯邦政府咧同 state 咧係會有唔同嘅角色嘅。咁啊，state government 咧就會主要係管啲地區上面嘅嘢啦，但係聯邦政府係終極嘅，譬如講下成個移民啊，或者成個國家啲政策嘅。咁過去嚟講咧，可能大家都有留意喺昆士蘭嘅新聞咧，就係佢將未成年人佢哋嘅犯法咧，非刑事化變成刑事化啦。呢個就係啲州政府會自己立一啲法例嘅。好啦，咁講講啦。咁其實澳洲嘅制度係點樣咧？成日大家可能聽電視講咧，就係上議院、下議院。咁電視又會講參眾兩院。其實點樣咧？其實澳洲都係咁。澳洲嘅選舉制度或者嗰個議會嘅制度咧，就係以一個上下議院嘅制度嘅，亦都係啲人講嘅西敏制啦。咁即係咩意思咧？香港我哋平時見到立法會啦，佢過咗關咁就係嘅啦。咁澳洲唔同，澳洲同美國都好相似，就係上下議院、眾議院佢哋咧就會有一班人去做一個動議啦。之後咧，其實參議院咧呢班人亦都會再去過多一次呢個動議嘅。咁換言之，喺參議院咧，佢哋係一個守尾門嘅作用嘅。咁究竟各自係幾多人咧？眾議院咧就係151個被選出嚟嘅人，而參議院咧就係76個人。咁嚟緊你話究竟嚟緊係邊個選舉咧？冇錯啦，咁喺三層政府嚟講咧，就係算係聯邦政府嘅選舉啦。但係又唔係全部選晒喎，係咪好得意咧？咁係眾議院151個人裏邊咧，全部都要重新選多一次。而參議院裏邊咧，佢有76席嘅啫。咁呢76席裏邊咧，就係斷州去分嘅。咁個州大啲，咁又多啲位置啦。嚟緊只係選40席，係冇錯，唔係全部選晒嘅喎。咁可以喺呢個圖會見到啦，即係151席裏邊，究竟邊個地方有多啲席位、少啲席位啦？而主要嚟講咧，係以人口嚟分嘅。喺呢個圖咧，大家會見到啦，有一個選區就係大家好熟悉嘅墨爾本嘅 Box Hill 或者附近嘅華人區 Doncaster 咁樣啦。其實以呢個圈圈咧，會見到呢堆嘅地方咧，就係呢個選區啦。咁啱啱見到啲谷友咧都搞咗個好好嘅選舉論壇啦，就係 for 呢邊嘅人去咗個選舉嘅投票之前嘅前哨戰。咁就可以選大家自己中意嘅候選人啦。好啦，你會問咁投票係點樣咧？咁兩個投票有兩個做法嘅。第一就係個眾議院啦，咁每一個區裏邊咧就會選一個人出嚟咧，就會去就去贏咗呢一個地區，成為呢個地區嘅代表。咁又點去投咧？好複雜啦，可能大家要俾多啲精神嚟聽下啦。佢譬如有3個人，咁咧可能第一個人有33%，第二個人35%，第三個人就會少過33%。咁喺呢個 moment 咧，如果只係有3個人咧，其實咧係冇一個人攞咗55%嘅議席分數喎。咁咧，所以咧佢會先摟走咗最低分嗰個人啦。咁點算咧？咁每個人投票嘅時候咧，佢會先排次序嘅。如果佢張票咧嘅第一個人咧被摟走咗，佢嘅2號仔咧嘅即係個 candidate 咧就會多咗1票啦。咁再一路如此類推，令到本身係3個 candidate 得翻2個 candidate 爭嘅時候咧，嗰個 moment 睇下邊個攞到個50票50%，咁佢就贏出嗰個地區啦。咁另外又講下個參議院啦，參議院咧又會唔同咯，亦都可以選擇，你可以選呢個party 啦，又或者選嗰個人。咁所以咧又會同眾議院好唔同。點樣選法咧？就係佢一個譬如維多利亞省，成個省咧就可以選幾個嘅。咁你就剔究竟你想剔究竟係想邊一個嘅
party 啦，或者邊一個人嘅。你會見到張選票咧有上下兩橛之分嘅。咁上面嗰橛咧你就好簡單，我都唔知填邊個啦。總之我中意工黨又好，中意唔係工黨又好，咁我就剔上去，就剔咗工黨。咁下邊嗰個咧就係俾大家唔理佢係邊一個政黨，我係中意個人。譬如我1號就係工黨嘅某一個 candidate，跟住2號就係自由黨嘅某一個 candidate，跟住3號又係綠黨嘅某一個 candidate，咁係可以猜亂嘅。咁聰明嘅谷友就會問啦，喂，咁究竟如果我剔晒上邊下邊，咁會發生咩事啊？張票會歪咗，啱啱幫大家 check 咗啦。如果你剔晒上邊同下邊嗰橛咧，你會產生個情況，佢唔會唔睇你下邊，就係睇你揀咗邊一個黨，而係決定你嗰張選票跌咗去邊個度嘅。頭先講眾議院同參議院啦，咁啊非常重要咧，就係先過咗眾議院，跟住咧就可以過參議院啦。咁喺而家勢力之下咧，咁啊工黨咧佢喺眾議院咧已經多過一半數啦，咁所以佢過嘅動議基本上就過眼關嘅啦。咁將來究竟係咪點咧？就睇埋呢個選舉先知。咁啦，但係過完眾議院就玩晒咧？正如話齋，唔係嘅，你係要過埋參議院。咁有啲情況下咧，如果嗰個民生嘅議案或者個議案咧，係過咗眾議院咧，未必過埋參議院之後就會完結咗件事啦。咁但係你又大家都可能見到，應該年頭上年尾好似過咗呢個移民嘅法案嘅人數啦，咁可能過唔到喎。咁佢有啲係機會過唔到嘅。咁而最後咧就會用行政手段去盡量去執行啲佢想做到嘅嘢啦。唔講你未必知啦，原來澳洲咧你係冇得直接選總理嘅。即係咩意思啊？咁我選你做乜嘢啊？你係首先咧選係啲黨啊嘛，咁啲黨咧佢哋會咧裏邊推選個總理，而所以咧我哋係冇得直接選總理，我哋變相間接選總理出嚟嘅。而呢個總理咧其實喺兩個 party 嘅時候咧，佢係一個領頭人嘅角色。咁大家都知道，佢最後如果佢黨贏咗，佢都會順理成章成為總理啦。咁而呢個總理嘅權力非常之大嘅。點解大咧？因為可以選擇佢嘅內閣。內閣成員即係包括乜乜大臣，大家啲唔同嘅大臣咧係非常重要，而主管每一個行政機構嘅一個主導角色。咁可以睇到圖裏邊咧，見到有唔同嘅範圍啦。而只要去呢個PM 就位，而佢想 nominate 嘅人咧就基本上就冇問題啦。但係有一個條件，同個 PM 一樣，佢都會需要成為國會嘅議員，佢先能夠成為。因為你見到佢哋好多時要需要開會啦，咁所以大臣咧都係會喺個眾議院裏邊咧揀啲自己嘅朋友成為佢嘅大臣嘅，因為佢哋可以一齊開會。咁個局委員都會問啦，喂，咁究竟如果佢唔係MP 即係眾議院嘅議員啦，咁究竟佢可唔可以成為大臣咧？其實技術上佢話可以嘅喎。原來上網話，如果你未係，你要3個月裏邊選翻就 OK 啦。咁當然又係出啲招數啦，就係將佢自己嘅票倉嘅地段整走嗰個人，跟住俾個自己人入去。咁基本上會唔會可以咁做咧？基本上可以咁樣做嘅。而上屆嘅選舉結果係點樣呢？大約工黨咧就有78席，咁就遠超過佢哋需要嘅151席嘅隨意啦。咁所以佢足夠過佢哋想要嘅動議嘅。咁過去嚟講，佢哋要過嘅動議喺眾議院咧係過到嘅。咁但係參議院裏邊過唔過到咧？咁你可以睇到呢個圖咧，自由黨同埋國家黨嘅聯盟咧，佢哋加埋有30席，就係工黨咧加埋25席。咁啊頭先講過啦，就係76席裏邊咧都要過一個 simple majority 嘅大多數嘅數值。咁啊所以要係30幾席要過到，咁佢哋冇人係絕對話晒事嘅。咁所以絕對係有機會一個議案咧係會胎死腹中。咁啊喺澳洲咧主要有3大黨啦，首先係工黨。咁啊工黨可能大家睇文字或者中文嚟講唔係好明，英文你要明啦。Labour Party 就係講緊幫工人嘅階級啦，咁所以咧佢哋會主要嘅受眾對象咧就係指住大眾啦。咁所以佢哋用嘅方法係咩啊？就係福利主義，去派多啲福利啦。咁啊，即係尤其中產或者工人階級咁樣，佢哋注重啲咩咧？佢哋需要啲咩咧？就係最基本需要啦。咁基本需要就係咩咧？就係教育同醫療同公共服務啦。咁過去嚟講咧，就係好多福利佢哋用嘅。自由黨咁啊，就係主張呢個自由嘅經濟主義，咁希望咧透過低稅制同埋少啲政府干預咧，令到市場咧會更加好啲。咁啊綠黨咧，咁啊同個名一樣啦，Green Party 咁樣，佢哋主要係講緊氣候嘅變化同埋移民政策，更加主要佢哋就係講所謂嘅平等。
嗱，俾大家睇下呢個圖啦。呢個圖見到工黨主要咧就係好啲大家價值嘅嘢，社會正義嘅彰顯，所以派多啲福利，大家嘅着數。你唔可以太有錢啦，你錢攞俾我，我派俾啲窮人咁樣心態。咁自由黨咧就其實個社會應該自己可以運作到喎，佢哋經濟應該好啲嘅喎，所以佢哋受眾嘅人咧經濟好啲啊嘛，咁邊個着數啲啊？咁中產有資產人士啦、自雇人士因為做生意啊嘛，同埋老闆或者有資產嘅階級，咁所以佢哋要嘅人咧就做所以佢做嘅嘢係絕對係好唔同嘅，亦都有時有啲機會咧，佢哋兩個睇嘅嘢咧係非常之極端咁唔同嘅。咁啊，有一個好出名嘅計劃啦，叫 NDIS National Disability Insurance Scheme，即係幫一啲身體或者各個唔同嘅情況有 challenge 嘅人。咁呢班人咧就係會有好多唔同嘅福利啦。咁所以大家都知道咧，如果講到福利啦，咁就係呢個 NDIS 計劃咧，就係2012年咧喺 Labour Party 佢哋嗰時推出嚟嘅。咁啊，導致而家咧有好多情況下咧，其實呢個變咗一個成個新嘅生態圈。咁有機會再同大家講下。咁因為大家都係可以喺嗰度攞政府一啲福利去做嘢啦，同一時間有好多工作機會係圍繞住成個 NDIS 嘅 program 出嚟嘅。好啦，有啲嘅朋友可能聽到呢度就好想知道，喂，究竟澳洲大選今年其實爭啲乜嘢咧？係一啲咩嘅競爭咧？其實頭先佢哋嘅角色其實都好一致啦，都係講緊一啲邊個做多啲嘢。而家執政黨係邊個啊？執政黨就係工黨啦，就不斷話俾人知，我過咗好多福利啊，都對大家幾咁好。咁咧，所以反對黨即係自由黨佢就會批評，喂，咁你做過啲乜嘢對經濟上有貢獻嘅建樹先？喂，你冇做過喎，你搞到大家即係好多福利，咁有錢人嗰班其實好慘嘅喎。咁所以咧，佢哋兩個就會喺呢方面有好大嘅爭拗啦。咁啊，你知道如果大家有睇 YouTube 啦，見到好多廣告，佢哋互相都係用 social media 咧去影響選民嘅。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即係 advanced 嘅一個做法。咁而執政黨嘅 Labour 咧，佢會強調兩樣嘢。第一，我過去派咗好多福利俾你，你記住我。第二，你選咗我啦，我派更加多福利俾你。反對黨咧，佢哋就會做法就係咩啊？我話俾人知，哇！你睇下過去幾差，你講嘅嘢做唔到，只係派福利，經濟冇好過喎。咁澳洲人如果喺澳洲生活嘅朋友，你會知道其實呢度係唔傾向去話人哋不是嘅，話人哋唔好嘅地方係好少嘅。所以呢個情況咧，又會導致一個情況，啲人唔中意反對黨啦，即係唔中意自由黨。哇！你竟然話佢哋唔好，呢個佢哋會其中一個情況咧，我覺得係會產生反感嘅。再加上喺事實上做一個經濟好嘅政策咧，呢個係比較長遠嘅中長期嘅做法。喺大眾嘅市民上，佢哋會比較關心啲咩？關心自己手上邊嘅錢，佢福利有幾多？咁所以過去嚟講咧，佢哋會不斷用唔同嘅福利方法去話俾人知，你選我啦，呢個就係你嘅着數啦。咁今年係點樣咧？好多民調都話俾人顯示咧，工黨係有個機會略領先而係獲勝嘅。講下兩黨佢哋嘅樓市嘅睇法，同埋佢哋想做嘅方面。嗱，咁大家香港人都好關心樓市啦。咁工黨同埋自由黨咧，其實可以講嚟先嘅。其實佢哋個諗法咧係對個經濟好嘅。佢哋成日會諗住點樣減少土地供應限制啦，即係令到造地嘅情況大啲啦，亦都將啲起樓嘅規矩減少啲。咁換言之，即係咩啊？多啲容易有 supply 嘅出現啦，咁大家都可以買到樓啦。咁調翻轉喎，工黨就係唔係嘅，我唔理你噶。總之我俾多啲公營房屋啦，俾啲平屋俾人住啦。我唔係好理你個市場，亦都唔會去諗令到個市場好。咁但係佢哋兩者都會支持有first home buyer scheme 嘅，令到大家都可以入到個市場。但係變相如果工黨佢淨係會支持樓，喂，但係你諗個問題啫喎，佢未必會好搞佢經濟嘅。如果佢唔搞經濟，咁啲人係平咗買易啲入到市啊，但係其實啲人連工作都冇，咁又得唔得咧？呢個大家可以諗下。咁另外咧，兩者對樓唔係淨係講住嘅，講投資方面啦。咁自由黨咧，佢哋會係想多啲人去投資咧，令到經濟好啲嘅。因為喺佢哋嘅角度裏邊，小政府大市場，大家都係想多啲人有投資，呢個市就會多啲人去使錢。調翻轉啦，咁成日工黨就會劫富濟貧噶嘛，佢哋會不如咁啊，唔同地方收啲稅啦，譬如佢 REIT 即係喺啲地產嘅信託裏邊去收錢啦，令到啲錢有機會咧再兜圈去俾翻啲窮人嘅。咁所以你見到喺
喺呢個地產嘅方面咧，其實就睇下你邊個贏到啦。如果工黨可能對住呢個情況咧，佢未必會特別大改變啦，因為佢會不斷係用啲利誘嘅方法，令到啲人繼續 OK 咯，唔會特別諗下佢嚟緊嘅供應啊、成啊去改變。咁所以呢個係好大嘅分別啦。咁我講下我嘅睇法啦。其實咧，佢哋兩黨咧有嘅支持嘅諗法都係好好嘅。咁但係個限制就係始終人就咁樣噶啦，即係有一個好努力嘅中產人士變成一個好懶嘅人去用政府福利係好容易嘅。但係如果你向一個本身唔係好有錢嘅人變成一個比較有錢嘅人，而去咁嘅情況，你有資產你先支持自由黨咧，個情況反而少啲。咁所以咧，其實喺工黨過去不斷即係派着數呢個過程之中咧，其實佢哋會好容易攞到好多着數啦。咁另外一個因素我見到其實佢哋啲政治嘅手腕咧，同其他國家可能有少少唔同。譬如啱啱自由黨個即係個領袖啦，佢話：我選到咧，大家都唔需要即係唔可以再 work from home 啦。咁呢個的確係好事。你問我，如果一個 positivity 嚟講，梗係多啲人做嘢會好啲啦。但係好可惜，澳洲嘅性格就係咁啊！你唔可以攞走佢嘅福利，攞走佢好處，而佢係好容易掘個氹俾自己踩嘅。記唔記得幾個月前喺悉尼有人出咗事啊？就係有人斬人啊嘛。最後咧有個所謂英雄咁都佢又幫到手啦，跟住總理就話俾個 PR 留佢，咁其他人有幫手嗰啲又點樣咧？咁喺澳洲嘅情況下咧，要係個目標同個手段做得非常之好，先至有機會贏得出啦。因為好似斬人呢件事咁，個英雄係點咧？原來可以一個人出名，跟住就可以攞晒所有着數，其他受傷嘅人就攞唔到 PR 嘅。咁好似最後都係冇攞到 PR 啦。但係最驚係咩啊？不患寡而患不均。你既而家係令到某啲人有一個特殊嘅權利，咁所以過去好多情況都係有個非常之良好嘅意願，就執行究竟做唔做到咧？呢個就係另一個問題啦。咁啊，最後俾幾個小 tips 大家啦。第一咁有啲網上咧係創立咗啲 system 咧，就係問下你一啲問題，令到你嘅價值觀知道你自己嘅價值觀，就係帶你去投你價值觀相近嘅一個黨派。第二樣嘢咧，將來嘅如果你唔投票咧，就會有機會罰錢嘅喎。咁所以咧，大家一定要去安排下啦。咁如果喺海外公民咧，都會有機會參加到海外嘅寄信嘅投票嘅。希望咧大家都去投票啦。咁我哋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啦。大家覺得應該投邊個？喺留言下邊話俾我知啊，我會逐個覆大家嘅。